今日係我一年一度約埋啲家姐兄弟姊妹一齊去度假嘅日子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家姐，呢個姐夫，呢個係細妹，呢個係妹夫，呢個係我細佬，呢個係我個冚啊。嗱，呢個我唔識得佢啊。其實我對落咧仲有一個妹，因為佢咧喜樂冇參與，真係好可惜。朋友會散場，子女會長大，唯有兄弟姊妹能夠陪伴我哋走完人生嘅下半程。兄弟姊妹比你想象中更愛你，佢哋嘅感情靜默而深厚，平時咧唔容易察覺。由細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感情啊已經係深入內心，滋養彼此。到咗年紀大咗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發現兄弟姊妹嘅關係最終走向相隨。我哋相伴一生，相互照顧、保護同埋愛。我哋五兄妹係父母留俾我哋最長久嘅陪伴禮物。晚年幾兄弟姊妹坐埋一齊，傾傾家常，聊聊天，有講有笑，咁樣先係我哋晚年最大嘅幸福。